今日為你介紹嘅就係咧《Grand Zero》。係啦，咁啊大家好啊咁咧就蒙面超人智奧呢個劇情已經去到呢個中後段啦咁啊故事而家講到呢個 Tokyo Sogo 咧，終於得到20隻 Rider Watch 咧，咁咧就可以咧就變成呢個 Grand 智奧嘅形態啦咁亦都即係相對於呢一個壞嗰個嘅魔王叫咩啊？奧馬之王。奧馬之王咁呢個形態咧就話係呢個至善嘅魔王咁不過咧暫時呢個形態咧夠唔夠奧馬之王打？唔夠今集輸咗仲俾佢攞翻個 drive 嚟用添因為當年嘅 drive 咧其實嚴格嚟講即係呢個時王咧係未攞到 drive 嘅 watch 嘅，佢只係喺呢個奧馬之王手上咧即係機搶翻嚟嘅啫所以咧就未係真係叫收集晒所有 watch 啦呢一個嘅形態其實早2-3個禮拜已經出咗㗎啦，當時玩具亦都有不過我哋就買唔到搞咗一輪之後咧，咁今日終於買得到啦我哋咧就喺邊度買㗎？家玩具。顧家玩具啦就因為唔係好多玩具鋪有得賣，又唔知點解到底係賣晒定係冇貨，我哋都唔係好咁肯定間間都冇。係啦，間間都冇得呢間有嘅啫，即管買翻嚟咧就同大家試一試啦好啦，呢個嘅Rider Watch 係號稱咧係歷代蒙面超人之中變身音效最長嘅一個嚟㗎我哋即刻試下有幾長啦好首先咧要變身咧就要將一個普通嘅自由嘅 Rider Watch 咧就先放咗先嘅，係普通嘅，係普通嘅先啦，跟住咧就將呢個月餅成個月餅咁樣啦。咁多好插去。果然係好長佢分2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當呢個 watch 一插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以前嗰啲蒙面超人嘅咩變身咩音效。變身音效啦。咁咧當佢即係轉咗隻腰帶之後，就會講咩名係啦，講晒所有蒙面超人嘅名加埋勁長聽講喺劇情入邊咧係啦，仲有加埋本身條腰帶同埋嗰個自由嘅 Rider Watch 都有一段對白啦加埋勁長即係據知咧就喺個劇集入邊咧就唔會下下都咁長嘅時間變身嘅，如果唔係嘅話下下一集都嘥咗1-2分鐘嚟變身嘅話，其實就死緊啦因為一集咧基本上咧都係得個20零分鐘嘅啫你變身已經變咗分零鐘。咁其實成集嘢就好似模糊咗咁樣啦好啦，就出個必殺技俾大家睇埋好嘛必殺技就簡單啲嘅，係冇咁長。冇咁長嘅。係啦，簡單啲嘅就 all 20即係20個啦就搞掂係啦。好啦但係咧呢一個嘅Rider Watch 咧，其實佢都有個特色嘅如果有記得咧，大家有上一代嘅標嘅 Genius 嘅話咧，都知道喺 Final 嘅形態咧，其實就收錄咗呢一啲嘅對白嘅就係上一次個標咧嘅 Genius 咧就收錄咗呢個同生戰套嘅一啲對白啦呢一個咧亦都一樣嘅佢其實收集咗呢個 Tokyo Sogo 嘅一啲對白嘅都試埋俾大家睇啦，都試埋俾大家聽你幫我攞出嚟擺喺度俾大家聽一聽佢嗰
啲嘅聲效啦嚇。咁你幫我撳一撳先啦。附注。好，第二個。如果係大家好中意呢一句啊，今次佢自己祝賀自己啦，係啦。好，下一句。俺は最高最善の魔王になる。好。行くよ。ゲイツ、オーズ。好，幾次同我士一齊嚟啦。講埋。なんかいける気がする。変身。講埋。誒，冇啦。係今次嗰個神奇效果。好，試下一個撳掣嘅效果先。行くぞ。変身。哦，呢個係激動版係嘛？你形容為啊？嚟多次。俺は絶対に負けない。哦，兩次。哦，兩個激動版嘅變身係嘛？哦，咁樣嘅啊。咁啊，同大家複習一下啦。嗱，如果大家咧上一次咧都有啲 Genius Bottle 嘅話咧，其實都有冇啲印象咧？就係其實佢都有嗰個童真戰兔嘅試一次啊聲係啦，試一次啊！最高だ。哦，さあ、実験を始めようか。係。変身。変身。勝利の法則は決まった。ビルドアップ。最高だ。係啦，咁啊，其實佢呢個咧都係繼承咗呢個傳統啦嚇，就係呢個最終形態就收錄翻啲對白啦嚇，咁啊令到你覺得抵買啲啦嚇，即係之前嗰啲最終形態我唔夠膽講有冇，因為我哋得呢兩個最終形態啦，係啊，因為冇買。冇買唔敢肯定啊，咁啊大家都可以分享下啦啊，咁啊呢一個咧即係成個月餅咁啊好應節啦，因為嚟緊就係中秋節啦，咁啊呢一個攞嚟食係嘛，浸係啦，咁啊即係始終都係呢個20週年版嘅呢個特別形態啦嚇，咁啊其實都即係你問我，我覺得都唔係好。即係點講都幾貴嘅，其實即係一嚿咁嘅嘢200幾蚊咁樣嚇，咁啊即係念在係今年係呢個20週年啦嚇，咁啊先至去即係買一買啦嚇，咁有興趣玩嘅朋友咧就可以去睇下附近嘅玩具鋪有冇啦嚇，咁就今日要介紹嘅就係咁多啦，同大家講咩啊？拜拜。拜拜。